今日同大家分享舊公屋1到2人單位裝修度尺設計。呢度係日東村滿一樓，跟住咧呢度就係大門啦。呢度咧佢有1級嘅，咁呢度1級咧睇下到時係放洗衣機啊。如果放洗衣機上面就會做個吊櫃，如果洗衣機放唔落咧就會放喺廚房嘅。咁係啦，就呢度就會做一大幅個鞋櫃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到時拆咗個鏡同埋一個面盤，就做一個試櫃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睇翻價錢做唔做裏面天花。然後咧呢度就想做翻個浴室寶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個廚房方面咧，廚房咧呢度未來睇翻呢個位放雪櫃啊，定係個洗衣機喺度，係啦。咁咧個熱水爐就喺呢度嘅，咁所以佢呢一邊牆咧就唔做吊櫃，佢個吊櫃咧就喺呢一度去到呢邊窗，睇下雪櫃頂去到尾呢度價錢如何，就考慮做唔做埋吊櫃啦。咁個台面方面咧就係呢度咁樣 L 型過嚟，去到門邊呢度嘅，係啦。咁爐頭我呢邊。星盤就盡貼個爐頭呢個我個袋嘅，依家呢個位，咁呢度到時就會可能俾洗衣機或者雪櫃遮遮，咁所以呢個星盤要移一移位啦。係啦，跟住咧去到個廳嗰方面啦，個廳嗰方面咧呢邊咧到時未來有機會可能放雪櫃，咁唔放雪櫃咧咁就可能大櫃啦。總之呢度就一幅過嘅高櫃，咁然後呢邊咧呢幅牆咧，呢幅牆開始就係個地台，係啦。咁呢度尾係個電視櫃啦，咁個電視櫃盡量可能做薄啲，到時睇翻平面圖條數。咁呢度做個地台，跟住裏面就係一張3尺床，跟住咧係要升高有個床架嘅，咁就有下床嘅。3尺床外面咧就係一個趟門，玻璃嘅趟門。咁然後呢度就係一張地台，咁咧佢就係佢嘅坐位。咁地台下面咧就要預放一張3尺嘅床褥，咁喺下面攝入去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可能要瞓2個人，係啦。咁裏面就係一間緊嘅房嘅。然後呢度全屋嘅油漆鏟底批灰油翻新油啦，同埋有少量嘅電掣改位嘅，係啦，大概10個度，係咯。呢度就係今日以上呢個落成單位嘅內容。